呢度係一間有80%傳統嘅中菜啦，以粵菜為主嘅。咁2成咧係一啲比較新啲嘅菜式，加入咗啲新嘅元素啊，一啲西式嘅烹調方法啊，或者一啲新穎啲嘅食材。好似我面前呢個雲腿醬焗星斑，咁魚我哋本身用一啲2斤重嘅東星斑，咁用一個軟浸嘅方法慢慢浸軟佢、浸熟佢，魚嘅質地會好滑，但係又個魚味好重，配翻一個雲腿醬咧，好鹹香。始終母親節係5月，咁個天氣咧會比較潮濕啲嘅，咁所以我想加啲辣啲嘅元素落去，令到佢成件事就可以食到魚嘅軟滑，但又有啲野味嘅感覺。再講咧就係呢個松茸菜膽龍蝦球，咁龍蝦咧我就用咗呢個本地龍蝦啦，咁啊貪佢個質地咧會好軟滑冇筋，食落去唔會黐牙，咁然後配翻呢個松茸同埋菜膽就會比較清甜，配合翻龍蝦出嚟咧，相對出嚟個味道就會好鮮甜。再嚟咧就係呢個陳皮野菌焗雞，咁其實用一個傳統嘅粵菜方法就係屈雞嘅方法，屈完隻雞之後將佢開半，然後攞去焗，咁亦都食到個陳皮嘅香味，同亦都唔會搶咗雞嗰個鮮味，令到兩個餸咧兩樣嘢咧相得益彰，出嚟個味道就會好夾。呢個係萬豪山楂蝦球，咁平時你哋喺中菜廳都會食到咕嚕蝦球啦。咁我唔想再用糖醋去做呢個菜式，佢口感係好似咕嚕蝦球一樣會脆，一樣會酸酸甜甜，但係個味道咧就會偏重多啲山楂嘅味，咁會食落去再野味啲，效果會更加好。呢個係海鹽酥香脆奶，佢其實係一個混血兒嚟嘅，傳統嘅護國加一個炸鮮奶，將佢二合為一，中間個藥引就係點樣加一個海鹽焦糖落去，令到佢食落去唔會淨係得個甜味，亦都有啲鹹味。帶到甜味出嚟，成個效果就會好好。咁食完一個炸熱辣辣嘅炸鮮奶，飲翻一杯凍嘅楊枝甘露，個感覺就會平衡一啲。今次鄧師傅揀咗幾款唔同海鮮出嚟，咁我哋就喺呢個 Y list 入邊咧揀選咗幾款適合佢，將呢幾款海鮮配合得更加好，令佢嘅層次更加豐富，個味道升華嘅走出嚟。第一款山楂蝦球，我哋配襯咗呢個嚟自紐西蘭聖卡嘅 Sauvignon Blanc， 係人手採摘嘅，比較特別少少。咁個味道好清新啊，好爽，襯翻個山楂蝦球可以凸顯佢嘅酸甜美味。第二隻呢個龍蝦球咧，我哋揀選咗呢個酒王 DRC Domaine Villa 呢個家族嘅出產。你知酒王佢做得係好優雅嘅，咁個味道襯起呢個龍蝦球，令我龍蝦球更加爽脆甜美。呢個雲腿醬燒星斑球揀選咗呢個梅靴嘅 Châtelet Montrachet Pumicou， 佢帶呢個榛子、果仁、礦物好多熱情熟嘅熱情果嘅果味，襯托起呢個喺口入邊互相影響爆發出嚟層次感，將兩者都升華到去另外一個唔同嘅境界。而最後一個就係呢個，我哋就揀選咗呢個嚟自波爾多，香港人好中意叫佢做叉燒餅嘅 Sussex Spring。佢中度嘅酒體、紅醬果主導嘅味道，入口有少少泥土、香草嘅味道，跟呢個野菌陳皮味非常之搭配嘅。